OK， 咁跟住咧就 material 講咗啦。production 嗱 production 咧，我由下邊講起啦。job order remarks 嗱，呢個 job order remarks 有咩好處咧？即係你常用嗰啲嘅 remarks， 尤其是中文，你咪 set 咗落去咯。嗱 set 咗落去個好處，即係你深刻有啲地方，譬如你個 customer 或者你個工單，你有啲 remark 咧常用嘅，你係 pick 佢出嚟好過自己打啊嘛。咁即係變相咧有啲常用嘅 remark 你可以用呢個形式咧去儲存咗佢嚇。咁你始終中文咧係煩啲嘅嘛，咁你可以用呢個形式嚇。咁啊，另外啲咩咧就係你個流程啦。嗱流程咧，某程度我哋喺我哋嘅例子啦，我哋會同你 set 咗啦。譬如你有倒模、執模、電金、配寫、雙寫呢啲咁嘅嘢啦嚇。嗱，譬如執模嚟講嚇，我哋建議你用個 number 㗎，因為某程度 number 係有個次序㗎嘛嚇。咁你俾翻個意思啦嚇。咁同埋咧，我哋有個 labour 嘅 calculation 嘅。你呢個流程計唔計人工？唔計你咪撚咯。斷件計係 normal。嗱咁至於 stone setting 咧，即係等於雙寫咯。雙寫佢就會用呢一個人工嘅計法。咁你定義咗個流程，咁然之後做啲咩咧？你咪可以定義你個 standard 咯，明唔明？舉個例子，譬如我有個叫傳統嘅生產珠寶生產嘅流程。咁你俾個編號啦，俾個 description 啦。咁究竟佢點樣行咧？佢嘅次序係點咧？你可以自己 pick 嗰個流程落嚟噶嘛。咁即係意思你每一個流程嘅 standard， 你個人工、你個損耗，你可以自己去定。咁即係變相有啲 product， 佢未必用呢個流程嘅或者佢用呢個流程嘅，你咪指咗去 item master 咯。咁你個人工嘅計法咧，佢大致上會 follow 翻呢一個收費嘅標準嘅，得唔得？記住呢個 default 咧，只不過係要預設你可以改㗎，到時因為始終實際嘅號咧，有啲情況嗰個主管會睇難唔難做。如果難做，可能會俾高啲㗎嘛咁其他嘅流程可能有啲手做啦，係嘛？咁手做咪照手做咯咁或者有啲叫外發咯有啲叫修理呢啲任你自己去定嘅咁最尾嗰個生產嘅主檔咧，就有個 production issue return type， 即係你嗰個發出或者退回嘅原因。咁一般嚟講會係損壞啦 ，damage、loss 啦，即係唔見咗士啤咯，係嘛？咁一般都係呢幾個原因咁我哋都會幫你 set 咗㗎啦。